昨天嘟嘟嘟，今天嘟嘟嘟嘟，明天嘟嘟嘟嘟，呢啲咁似樣嘅嘢，我哋一定要小心。第一，呢個位，記住成句子有逗號或者連接詞嘅，我哋稱它為複句。咁綠色句又係唔係複句？算。而家我哋腦海中就知道黃色、綠色兩句都係複句，而且佢似唔似樣？似樣，我哋叫佢做相似複句。相似複句中間加啲咩咧？我要加個分號俾佢。咁有啲同學仔現射，咁後面嗰度都係啦，呢個位應該都改做相似複句啦。讀一次睇下先。今天他點點，昨天他點點啊嘛，明天係咪他點點啊？仲似唔似樣㗎？唔似樣㗎。所以呢度我哋唔係就咁加咗落去算數。明天希望我的這個同學快啲改咗咁壞習慣，佢係咪真係話叫佢聽日改咗佢咧？你覺得？其實唔係啊，我俾一個提示你先。明天後面係用省略號，即係佢 cut 走咗啲句子啊嘛，係咪啊？你估下佢加嗰句子入去嘅時候似唔似前面兩句？其實佢省略咗嗰句係似佢噶，所以呢個位我哋照加翻個分號俾佢，因為佢省略咗一個都係相似嘅複句，但係只不過佢冇出現啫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少太深啦，你最記得呢兩個位已經好好噶啦。